吉祥，時間唔吉祥。你信唔信我打爆你個頭啊？阿傑，唔好再叫我做阿傑，叫阿 Sir。阿 Sir， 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阿傑，你冷靜啲啦。唔好俾我再見到你。我哋兩兄弟，只要佢信一個夠啦。開啊！開啊！啊！無謂問我今天的事。地下掌聲有時要等好耐，只要你盡咗力，一定會有人欣賞。有意義冇意義，怎麼定負？不想不要太知。Come on, baby！ 為問我一生的事，誰願意講失落往事？ Come on， 有情無情，不要問我。你望住我做咩？你好似一個人死咗個話。你大佬，我叫 Ken。哦 ，Ken 哥。你最好解釋清楚。全部係你職責。你究竟做嘅係咩任務？講啊！好故事，無謂問傷心，無謂淚水，不再是往事。有時有陣時跌落水，跌落水，有咗雀仔跌落水，被水沖去。哎呀，飛走咗喎！四叔啊，同我一齊出嚟捉雀啦！嚟啦，出嚟啊！前面只有一條出路，我要你幫我一齊打出去。如果我哋唔打，我同你都會死喺呢度。如果打贏咗，死到都會變生。我知你得嘅，嚟啦！